呢度就係101嘅地方啦，太極士店。哇！真係多咗多到啦，哇！真係你睇下前後左右都係咁多人，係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嗰種鼎泰豐咧，完全係癲晒，係咪啊？多人多到。咁呢度就係台北嘅101啦。都嚟過好幾次㗎啦。咁佢呢一度可以上到一個觀景台4樓，咁我哋可以上睇下。咁有我最中意嘅咁係 Adidas 啦，但係發錯音呢間幾靚，都可以呢個係 Sportwear Collective， 都可以上去睇下，可唔可以啊？好，看一下，呢個係男裝定女裝嘅咧？好似買女裝嘅咪喎，點解男裝喎？咁同香港都唔同咧，就地方大啲啦，喺度買，但唔知啲顏色好似啲奇怪咁。好。